為一個男仔最緊要係有事業。如果佢冇事業心，我即係冇上進心，冇事業心，我會覺得可能個年紀或者個思想唔太吻合咯。咁啊，邊個咧？而家嘅男朋友好有事業心，好有上進心。咩啊？而家好開心咯。其實大家可能即係因為其實佢唔係圈中人嚟嘅，其實。不過佢有關係咁解啫，但係佢其實唔係，所以大家可能即係佢做到，即係佢做緊嘅嘢，大家可能睇唔到或者唔知道。不過唔緊要嘅，即係我都唔會話要求大家即係清楚好多嘢。咁所以即係最緊要開心咯，同埋我中意朋友或者對方會不停教到我嘢，即係令到我人唔會好似小朋友咁。因為我個人係比較天真得嚟。喂，大佬唔係冇腦嘅，我都係啊。咁我即係感受到嘅呢樣嘢，雙方嘅。有冇呃過你啊？咦？咁如果有呃過我，咁就唔叫呃啦。我唔知喎呢樣嘢。係啊，即係 OK，即係 trust 嘅。我覺得大家一齊最緊要係信任。